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Gary Law 羅錦添。有好多朋友咧叫羅警官啦、羅 Sir 啦、Gary Sir 啦，其實名稱啫唔緊要啊。但係點解啲人咁稱呼我咧？係有原因嘅，因為我喺加拿大咧戴好多頂帽嘅喎。嗱，我係退休嘅加拿大皇家騎警嘅警官啦，亦都係退休嘅加拿大後備陸軍少校啦。亦都係咧喺 ICBC 咧做過路考考官嘅。而家咧亦都係 FM 96.1嘅節目主持。我個節目咧就好受歡迎，即係非常之感恩。好多粉絲咧就話：喂，唔夠喉喎。有見及此咧，我就開咗一個 channel。呢個 channel 咧就係叫 Gary Law 法理與人生。法理嘅定義咧就係話，每一集我會同大家分享下一啲警務知識啊、加拿大刑事法甚至乎講下路考小貼士喎。當然啦，人生咧，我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個人對某些嘅人生觀念係點睇法咧。咁樣係咪好吸引啊？咁你就要睇我嘅 channel 啦。嗱，4月3號星期五咧係第一集開始首播。隔個星期五咧就有唔同嘅節目話題咯。密切留意啊！中意嘅朋友最緊要係乜嘢啊？subscribe 同埋點讚一下，因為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。多謝大家。嗱，到時見咯，4月3號星期五。